大家好，我係頭叔。大家好，我係 John B，今天我嚟蠟燭 key。事緣係咁嘅，因為咧小弟就啱啱同另一半去完泰國旅行啦。咁啊要即係我自己做功課咧，有幾條路嘅，睇 Instagram、睇小書、睇 YouTube 片。咁我咧就發現咧有好多 YouTuber 咧都會介紹一啲景點。咁每人又會前後有啲唔同嘅嗱。咁今次我係去咗曼谷同埋芭提雅。括弧不包括 KK 園區，係啦。咁啊，跟住咧就係發現咧，譬如佢哋推介完之後咧，大家都覺得好正噶嘛。但係冇人知道嗰度係咪真係咁正或者啱唔啱食噶喎？即係啲留言而家已經係好制式化噶啦，淨係話哇想吃，哇看起來好好吃哦，哇好脆，要吃咁樣啦，必去，我已經存在我的什麼什麼裡面了咁樣啦，冇一啲有用冇啲有血有肉嘅留言噶嘛。咁啊，小弟就決定咧以身試法做呢個咧係個人分享嘅，即係我覺得口味人人都唔同嘅。有啲 YouTuber 推介過之後，我自己親身去食咗，咁我覺得係一個幾搞笑，就係話原來 YouTuber 有啲話術，佢係會講到咩程度嘅話咧，原來可能有啲言外之音，又或者如果佢話好好食嘅話，係咪真係咁好食咧？咁係咯，就好想同大家咧一齊 react 一下其他一啲咧YouTuber up 主嘅一些推薦，這樣子。好咁咧其中一個咧，我有睇嘅咧就係泰國娘娘嘅片，咁我都睇咗唔少嘅，畢竟佢係泰國人，咁所以睇下泰國人有咩 full fit 咁樣樣。好。那這一間呢叫做 After Yum， 這一間呢真的是經典中的經典，因為呢它呢真的是引起了泰國的一波騷動，讓很多泰國人真的為泰式海鮮涼拌瘋狂。我未食過泰式海鮮涼拌，第一次食。泰國人要來開的，來涼拌。我就係見到呢個就要去食。因為泰國的跨性別泰國的人妖呢性格都非常的火辣，所以他們做的泰式辣拌海鮮會非常的酸，非常的辣，非常的重口味。這一間光進來看就會看到他們正在做那個泰式一劈咩嚟㗎？唔知嗰劈嘢，唔知撈完出嚟咧，佢上碟嘅時候咧，我有戒其中一碟咧係有泡嘅。哇！我下屬啊，可能撈咗洗手液之類。咁但係起碼證明我哋有洗手，可能都衞生，唔係講笑啫。我唔知係咩嚟嘅，但撈完出嚟有一碟，其中有一碟係有泡嘅。係啦，佢就咁樣辣涼拌之後倒喺嗰啲食物嘅面嘅。哇！好想超味！我真係見到呢個啦，我就覺得泰國竟然係原來炸嘢係有朵嘅，我係之前係唔知，咁我今次而家知道咗，就有嘗試嘅。重點是它的那個蒜頭酥不誇張的好吃呢。它真的不誇張，沒有誇張，沒有誇張。做的時候我都把它吃光光，我真的好懷念哦。因為大家要知道，我唔知大家有冇整過炸蒜啊？咁我自己有時係會煮下嘢食咁樣噶嘛。我試過炸蒜咧，炸蒜係非常之容易燶嘅。係啦，即係你一唔夠就會白賴晒冇色。你多嗰0.1秒咧，佢就會即刻變焦黑，即刻燶。跟住佢一有苦味咧就唔得，佢可以全部蒜炸到酥脆，但係冇苦味。我真係唔知佢點做到，呢間嘢好恐怖。來是它的酸辣生蝦。他們家比較特別的是，他會把那個蝦去醃製，再去泡那個蘇打水，所以它的生蝦觸感會非常的彈牙又綿密。然後他們家的配方非常特別，它會配我諗我未食過泰國生蝦，我泰國生蝦食過好多，但係佢嗰種生蝦嗰個質感係好結實，好犀利。我先試的這一碗是同埋好大隻，即係有一張相係即係我同我另一半影啦。佢係大過手指好多，係好大隻。但係真係浸過梳打水嘅蝦係比起平時我哋食開嘅生蝦係更加飽滿，係啦，飽滿啲，即係彈牙。佢同埋佢個質感
非常的快又很香。唔係淋劈劈咯，係啦，即係會爽嘅。如果你覺得不夠酸，未至於喺度爽，因為佢畢竟係生嘅，即係佢唔係熟嘅，佢都係有生嘅感覺。係啦，酸辣拌呢是偏甜的。我都係中意佢偏甜，但係佢話佢辣咧，其實冇好辣嘅。佢呢度有講臭魚醬啦，我其實極想試，但係真係唔好意思，因為我男朋友係唔制嘅。係啦，咁佢話唔食臭魚醬，咁所以我哋就係我下次會嘗試。可唔可以叫佢另上一碟仔俾你試下味？但係佢辣拌係拌埋一齊㗎嘛。呢道菜呢，是他們剛開店嘅時候呢，非常嗱，跟住呢度咧，佢就話有個火腿，係佢話係呢間鋪係因為呢個菜式而紅啦。我是不懂呢，其實我睇我都覺得唔明。我是不懂，因為我係唔覺得泰式火腿有好好食。我是不懂，因為潮州，因為我哋潮州人真係太多呢啲類型嘅東西。即炸肉、炸肉啲 friend 啊呢啲，我真係我不懂，我真的不懂。呢個炸三層肉，震驚！我一睇就知道好食。炸三層肉呢，肥肉跟瘦肉搭配的剛剛好，然後它炸得非常的酥脆，然後調味上呢，也不是那種死鹹，很剛好的，很適中的。然後在功能上呢，其實非常需要它，因為你吃這些酸辣拌的東西，吃太多會覺得太刺激，所以有這些炸食物，它有那個緩和的功能。唔知點解用炸食物去緩和？我唔明，我聽唔明，好疑問。即係講乜？但係可憐嗎？可憐不得了，它就是竟然係合理。吃過這家更好吃的蒜頭酥。即係沒有誇張，唔係因為亦都畢竟世界上面唔係咁多人做蒜頭酥呢單嘢。當然脆度就不用再講了，非常的脆。然後它炸的拿捏的剛剛好，因為那個蒜頭酥炸得不好的話，它會帶有一點點偏苦的，可是這個完全太厲害，太厲害了！來總結一下，這間就是它用的海鮮就非常的新鮮，這真的是毋庸置疑。然後硬要在雞蛋裡挑骨頭的話，就是它的那個炸三層肉，一上來要立刻吃，它才會保持那個脆脆的。我不知道是不是因為那個被風吹了的關係，還是怎麼樣，炸三層肉的那個皮變得很硬，很像那個橡皮筋那種感覺。可是其他完美，它還是我心中覺得好吃的店。我回台灣的時候，還是一樣會想念它。我覺得呢間鋪咧就即係我哋都係淨嗌咗呢幾樣嘢啦。畢竟我不是娘娘，沒有辦法吃那麼多。即係唔係我係好羨慕佢嘅，即係我都好想去旅行嘅時候帶40個胃去嘅。係真係冇辦法。三房兩廳啦，個鋪係啦之類嘅，係啦三層肉咧，炸三層肉咧，我覺得泰國係咧好奇妙嘅。泰國嘅豬肉咧喺其他有幾間餐廳我哋都試過嗌炸嘅，唔知點解咧佢哋成日炸到好似豬油渣咁嘅，冇咗肉嗰種質感，亦都冇咗肥肉嗰種質感。譬如我覺得中國做肥肉有好多唔同嘅感覺，譬如話粽入邊咧佢嗰啲肥肉係溶咗噶啦嘛，化噶嘛。咁譬如話你東坡肉嘅話，嗰啲肥肉係軟糯噶嘛，即係有時有彈性有嚼口，亦都有噶嘛。咁譬如話燒肉嘅話，咁佢又係比較實淨啲噶嘛。我覺得有少少似燒肉，但係咧佢四方八面都包咗果粉。咁娘娘有一點我唔同意嘅，佢凍咗之後咧，佢話覺得太硬似橡皮筋，但我反而覺得佢好厲害就係話咧，你真係食唔切嘅，因為佢份量都幾大。但係佢凍咗之後咧，佢仍然嗰啲皮咧唔戒口，係會硬啲嘅，又未至於嚼唔喐。但係我覺得你炸嘢就一定係咁嘅，你好難避免嘅，同埋佢個炸粉都比較厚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佢竟然可以保持到豬肉嗰個口感，喺泰國嚟講都少見嘅。同埋佢係話佢個調味都係溫和嘅，我覺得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雖然佢係炸物，但係我配其他酸辣嘢去食嘅時候咧，就食一個冇乜味嘅炸物會中和翻咯，即係好奇妙。佢喺口感上面，同埋喺味覺上面係互補嘅。OK， 係咪好癲？而佢個蒜係香嘅，佢個蒜咧係炸蒜嗰種蒜香味啦。而佢個辣拌海鮮咧係清新嘅香味。
嚇死！我第一啖食嘅時候嚇死，即係佢係全部你係感受到佢話好 refreshing，成個泰國嘅莊園喺你口入邊爆發，唔係真係冇講笑，係話佢係嗰啲泰國青檸啊嗰啲咧，其他好多香料咩香茅啊、薑嗰啲咧，對啊。但係咧我們要數辣，我們之後沒有很辣。我哋好似佢有問我哋要唔要 spicy， 我話 less spicy，less spicy。咁佢係真係唔係好辣嘅，即係冇娘娘講到話係地獄辣級數。我覺得絕對係可以接受嘅。哦，最尾有一個好搞笑位咧，就係咧，大家見唔到娘娘最後食嘅時候咧，佢嗰個 background 係一個油站嚟噶嘛。係。咁咧，我哋當其時去到咧，其實我哋係想去附近一間嘅豬雜湯。係，咁啊去到之後咧，我男朋友就話：哇，對面有一間嘢咧叫 After Yum 喎，抄 After You 喎。因為泰國有一個好出名嘅甜品鋪，個牌子叫 After You。咁你心諗嚇係喎，抄人喎咁樣。跟住我翻到酒店，咦唔係喎，After Yum 我哋要食嘅喎。跟住係就第二日即係隔日咧就衝翻去食呢間，發現真係非常之好。而我哋衝去嘅時候咧就好失望地咧見到個門口係閂咗閘啦。咁你心諗唉死啦，即係搭車嚟到冇得食咁樣啦。咁啊再隔離啡粉，即係油站有啲便利店咁問下佢，哎呀呢間開唔開？係咪夜晚先開？因為我哋係下晝時分去到。佢話唔係啊 ，next door 啊 ，new shop big 㗎。原來搬咗去入一格嘅位置，有更大間鋪頭，佢係開到好夜嘅，大家係可以去呢間喺芭提雅，去芭提雅嘅話可以揾 After Yum， 係我哋呢一次旅程嘅 highlight 之一，非常之好食。請問油站嗰個職員係咪 Anson Lo？ 係欣怡，係欣怡。OK， 謝謝。埋單計數幾多錢？記唔記得？唔記得，但係唔貴。OK，呢間真係唔貴，我覺得如果食海鮮嚟講，但係我可能有落差嘅，因為我係成日計香港價，同埋我食嘢係唔睇價錢嘅。Yes， 即係我係啦，即係不計代價嘅。其實我都係。但係呢個係你睇完價錢你都開心嘅，係 OK 係啦，即係這間呢真的是秘密餐廳，如果不告訴我在這裡面有餐廳的話呢，完全不知道。真係，因為我哋搭車去到嘅時候，也沒有招牌，感覺是他沒有想要讓任何人知道他有在經營。圍住燈飛嗰啲叫咩啊？燈籠。過一陣子，可是我是覺得網絡有啲路人喺隔離就沒有任何的網紅用中文推薦過他。我覺得沒有用中文推薦過他是有一些原因啦。但係咁難揾，你哋會唔會話，譬如話揾唔到啊？因為其實係咁嘅，嗱，當天咧，我咧就係想食一啲海鮮，咁咧就係咁我有做功課啦，就有一間咧，我諗大家如果有做我諗大家如果些微有做少少功課，去芭提雅咧都會揾到一間叫蒙亞來，咁基本上咧就係幾個嗰啲 YouTuber 咧都有推薦嘅，咁我就話不如食蒙亞來啦咁樣。咁男朋友就話10年前嚟過啦，不好吃，我不要吃。我就 OK，咁跟住咧就見到有娘娘推介呢另一間，咁就話平啲個價錢相宜，咁亦都咧係食一啲可能平時少見啲嘅海鮮啊咁樣樣啦。咁我哋就去咗啦，係，咁啊去咗咯，係，唔係？但係你譬如話你真係花咗幾多時間去揾到呢一間餐廳咧？係咪即係？咁唔係，咁你泰國都係搭 Grab 啫，即係滴滴打車之類。係，即係話佢難揾，但係唔係話難揾到有嗰啲嚟嘅。冇嘢係難揾，如果你搭的士嘅話。唔係，即係有啲地方係真係覺得哇，捐窿捐罅係真係橋溜貴。未至於，佢都係一條大直路嘅，即係佢落車個路口位，跟住就好似啲圍村咁一條大直路行入去，跟住行到一個好似大澳嗰啲漁村咁樣樣。咁就都係行5分鐘內啦，係啊，但係只不過係好多蚊蟲，好多人驚。OK。
同埋冇乜燈。花枝炒墨魚汁，它就是看起來很厲害，是不是？泰式料理，但係點解係花枝炒有很多泰國人絕對沒有試過，它就是點解係花枝炒然後用那個墨汁炒花枝汁黑色的。唔係咁可能佢那是說什麼自己是泰國通的網紅，如果你連這道菜都不認識，那你就是非常不合格。然後這道菜，我係覺得好多人冇介紹過，未必係佢唔認識呢一道菜。死不掉哦，就可能就真的沒什麼好介紹的。我也很久沒有吃了。我係中意嘅，佢真係它就是好偏甜嘅，那種之類的，只是純粹都是花枝的觸感，然後味道呢是偏唔係淡，然後主要是味道亦都唔係嗰啲煮到爆炸，直成變一絲絲嗰啲，又唔係打冷嗰種，即係佢就係腍腍地。OK，即係所以我係覺得嗰個口感係冇乜震驚。其實我一直都唔知道究竟墨汁好食嘅位喺邊咯。佢有一個海味，佢墨汁係唔單止墨汁，佢有個味噶嘛。係，即係佢係有一個墨味。唔係，因為我係覺得佢又唔係話好特別好食。第二就係佢黑掹掹咁樣，你食完之後你真係要 one mouth check，你好容易即係即成嘴黑色啊，牙齒黑色啊咁樣，所以我會覺得話好似性價比唔高咯，即係我唔會話特別好好墨汁呢樣嘢。你是對的，所以我就錯啦，我就點了這個我就錯了咩？唔係，即係我冇覺得呢間唔好食，因為 given 佢真係平，係佢係咪平到癲？不是，但係佢係好實在嘅個份量，抵食嘅。但係我去到泰國係咪想食啲抵食嘢咧？我諗每人唔同嘅。我去到泰國係想食啲蒸同埋食一啲好好味我喺香港食唔到嘅嘢。咁呢個喺香港都係食唔到嘅，但係喺香港食唔到，代表我想唔想泰國食到佢咧？呢度有一個疑問。係，不過我覺得旅行就係咁噶啦。咁你真係係啊，唔係，但係我覺得好開心嘅，係啦。係你試過先知原來。Yes，如果唔係就冇故事講咯。好，繼續。先不要。但是這道菜來泰國有機會看到它，我建議試試看。來，接下來是蝦肉黃咖喱。呢個係咪一見到就冇得食？係咪？係，絕對非常下飯。你看剛剛它掉下來，我用嘴巴吸，覺得好香。他經常用嘴巴吸很多東西。我要跳舞。要跳舞嗎？我沒有加入這個舞蹈。跳泰國舞。舞蹈的部分我沒有加入。好吃，不要小看它的感覺破破爛爛，就沒有什麼裝潢，味道真的就是超。佢好似再裝修咗，而家沒那麼破爛，但是還是味道很濃郁，是不會太膩，非常的下飯。然後呢，蝦肉呢又很多，超好吃的啦！我不想要講了，就是好吃。接下來是蝦。佢咧呢一個蟹肉黃咖喱咧，我係期待已久嘅，但係可能我嘅即係期望值太高，去到呢度啦。Yes，and then 佢 reach 咗喺呢一個地方，咁所以我係有一丟丟落差啦。OK，咁點咧？佢首先讚先，野味嘅，非常多蟹肉。大家見到頭先嗰皮嘢，全部都係蟹肉，係童叟無欺，嚇死你個心嚇！點解會有咁多蟹肉嘅？同埋啲蟹肉咧係一波波咁樣樣嘅，一黏黏咁樣樣，即係唔係絲啊，唔係拆到溶溶爛爛啊咁樣樣。即係佢仲係有啲厚實，有啲口感。Yes，我最中意呢啲。Demo，我食完之後咧，覺得咧好淡口，係啦，即係因為我喺度諗，其實炒蟹係咪一定要有蟹殼㗎？佢冇咗個殼咧。嗰個野味程度咧，我覺得低咗好多。可能因為香港人食蟹好習慣咧，譬如話避風塘炒蟹啊，或者新加坡嗰啲咖喱炒蟹啊，佢都係有殼嘅。係，佢冇咗個殼，淨係落啲肉去炒。我唔知佢炒嘅時候有冇加殼啦。我食係唔覺得有嘅。咁我係覺得好似好清淡，但係佢嘅蟹肉又唔係用嗰啲烚蟹、蒸蟹、凍蟹嗰種清甜嘅方式去呈上俾你啊嘛，係，因為佢又有比較濃重嘅調味啊嘛，所以我是有點不懂啊，唔係即係我係覺得即係佢係一個 missed opportunity，係，即係佢冇唔好，佢好食，
但係佢冇話很下飯。我以後每去泰國必吃它，沒有就係咁啦。但係大家去泰國可以嘗試一下，睇下講得啱唔啱。因為我自己個人口味啫，我覺得呢道菜係非常成功嘅，係啦。但係我係會想佢如果再加埋下炒，甚至個味再去盡啲，咁我係會開心啲嘅。即係我不需要飯。OK， 係啦。唔係因為嗱，我自己咧就好少食蟹嘅，因為我唔識食蟹嘅。哦，咁佢完全幫到你。係另外一個地方係佢一滴殼都冇。那很棒啊！但係我亦都知道，如果我食到一個蟹肉，但係冇蟹味或者唔濃蟹味，我會生氣，我會小生氣。但我諗應該你唔係話嬲咯，而係話覺得唔到喉唔到肺。係啦，到喉唔到肺咯，即係我唔知佢係因為啲咖喱冚咗個蟹味啊，定係真係爭個殼啊，定係點？即係就是可能就真係由細到大，即係食蟹嘅習慣唔同。係，對啊。好，呢個冇食嘅。人炒飯，因為通常呢來自這種餐廳，係咪可以加速嘅？比較少會點白飯。食香港的味道絕對不雷。接下來是鹽酥蝦，泰國的鹽酥蝦就直接用這個泰國蝦真來弄呢，好大隻哦！你看蝦頭。我哋仲食咗咩咧？仲食咗個冬陰功湯。呢個都冇嗌，因為佢太大份量啦。呢間餐廳咧，我覺得咧，佢介紹嘅時候要講埋咧，要多少少人去，因為佢嗰啲份量咧，佢個蟹都好多。所以在味道的濃郁上是蠻適中的，不會死的，拿捏得非常好。有樣嘢，接下來是奶油干貝蒜蝦。店員說，就是不知道為什麼突然這道菜在這間店裡面變得很紅，有人來都會點。有以前呢，它只有最驚然後呢有客人推薦嗰個乾嚟㗎嘛。我覺得我個人真係覺得嗰嚿嘢唔應該上。我有一段時間特登食，奶油的香剛剛好，香不膩，蒜頭又不會太辣，但我食埋之後咧，我又覺得佢其實唔係好食。但我唔食咧，我覺得好空虛，即係得嗰個背嘅肉。唔係嗰嚿係咪乾？唔係因為我個人係唔食內臟，尤其是係乾，我最驚乾，即係我幼稚園乜啫，一定佢 lunch 係會有豬肝，我係全部掉。幼稚園已經有豬肝咁長嘅補血啊嘛。哦，係咩？係啊，我全部掉晒俾其他同學食，我係真係會嘔咯，所以我係好驚。我是可以的，魚露我都冇食到，就是前面的東西很好吃，可是這一道菜過關，吃下去不會生氣。可是畢竟有其他店讓我更驚豔，這個呢就是過關的味道，吃飽了，味道上呢，我保證絕對會過關。我覺得如果你係去過好多次芭提雅想尋幽探秘嘅話，可圈，但佢不是特別遊客 friendly。不過的而且確係見到有都多高級餐廳更好吃，咪有當地人去食。如果你其他台仲有一台應該係國內遊客，但我諗佢哋都喺泰國好耐啊。怎麼樣啊？可以不用來，個感覺真的。OK，但是如果你即係比較捐窿捐罅，比較捐窿捐罅，唔係你第一次就需要急速嘗試嘅東西。係啦，不要用它來打開芭提雅的門。OK，唔係正確嘅打開方式。好 ，next， 好，跟住呢一 pair 咧都係我非常之鍾愛嘅 YouTuber 啦，係叫做阮生同埋阮太，小阮泰國小阮。咁係一對住喺泰國嘅香港嘅夫婦，有小朋友。佢哋唔姓阮嘅，好嬲！我睇咗 Q&A， 佢哋係唔姓阮嘅，我好嬲。咁點解叫阮泰國小阮咧？你覺得佢個樣似邊位？不會是阮兆祥就係咁咁更嬲，唔係都合理嘅。OK，anyway， 好，咁啊開始啦。嚟到芭提雅，梗係要食晏先啦，肚仔餓啦。冇錯，呢一間豬雜湯咧，我哋之前咧，呢一間豬雜湯咧就係喺After音對面嘅豬雜湯，好出名嘅一間豬雜湯嚟嘅。咁我哋就首先食咗呢間豬雜湯先，相傳咧其實咧話係同一個老闆啦，但係咪而家即係深烤分開咗啦？咁咧就開喺馬路邊嘅。咁但係呢間鋪頭咧就更加大啦，坐得更加舒服嘅。咁所以我哋比較中意嚟到，同埋呢度呢啲嘢食選擇咧係多啲㗎。係啊，特別係嗰個炸蟹佢仲炸蟹做嘅豬肉飯咧，好鬼好食㗎。係啊，佢有除咗豬雜湯之外嘅嘢嘅。
好，呢度最出名咧就係呢個豬雜湯。哇，好清甜啊！個湯係超甜超好飲，同埋咧佢個豬紅咧好滑，你可以豬入去。豬紅係你唔食㗎嘛？我食嘅豬紅，同埋豬紅係我好耐冇食過豬紅之外咧，佢有珍珠葉香港而家邊度有豬紅？而家唔係咧，度嘅豬雜湯咧都會落珍珠葉。落珍珠葉咧，我覺得佢真係實滴滴，咁啊即係佢有細個食嗰啲豬紅嗰種感覺咯，好懷念。我覺得大家如果係細個食豬紅粥啊、佢拍啲嘢，如果你想食豬紅嘅話，呢間係好嘅。但係呢個咧係鮮甜，同埋佢嗰個最緊要係啲內臟咧都係鮮甜彈牙爽口啊！但係佢嗰個清甜鮮甜係好簡單嘅味，即係如果你要呢度除咗原味嘅豬雜湯之外，仲有冬陰味嘅豬雜湯。我覺得幾好。係啊，仲可以加粉。你有冇嗌冬陰服嘅？冇嗌到冬陰係啦，因為呢度咧佢個個冬陰味嘅豬雜湯咧係走甜辣風咯，即係唔係好酸啊。同埋咧加大量花生去提香咯，嗰個味道有啲刺激，所以我覺得咧，如果就咁飲咧唔 OK，要撈粉食咯。同埋我覺得佢哋兩個講嘢實在啲。金邊粉之後感覺啱啱好，即係佢唔會太哋好多形容。咁所以其實聽到你講完之後，嚟到呢度咧，其實落差重點咧就係呢樣炸蟹棗。所以呢個亦都係推介呢個呢間炸蟹棗咧係逐粒嗌最少嗌2粒，每粒50克。點解佢咁貴咧？我初頭聽到50克咧，講緊港紙貴就貴在佢原粒嘅蟹肉喺裏邊嘅，打開俾大家真係貴喎，真係貴。咁但係你咬開之後咧，你見到咧入邊係一粒蟹肉蟹棗咧，其實出面咧係啲腐皮啦，包住啲調過味嘅豬肉末咧，咁裡面再包咧啲蟹肉。咁其實出面都有得賣，但係蟹肉咧就冇咁多同埋冇咁鮮。2粒或者3粒。啲炸蟹棗咧係會即係譬如兩個人喺度嘅話，咧蟹棗即係一人食大粒得嚟咧仲鮮嘅，夠啦。外邊嗰個唔係話唔好食，但係咧佢係一個好同埋咧佢個豬肉味咧都唔會搶咗佢個蟹肉味，因為平時出去食咧大部分都係食豬肉嘅味道，都食唔到蟹肉嘅味道。即係佢就嗰啲炸呢一間咧蟹棗咧真係咁要加分。暫時喺泰國食嘅最好食嘅蟹棗，甜甜小火鹹飲嗰啲泰式辣醬甜酸嘅，咁啊但係佢甜多好多嘅，唔係好辣嘅。咁啊跟住咧就係最下一樣咧都係呢一間好中意食嘅一個飯，而且我喺曼谷暫時都未食過呢個味，未見過添。我哋係第一次食呢個飯，喺呢間嘅鋪頭度食到。就係小嬲啦，佢就係嗰啲炸豬肉咧，咁你好可能覺得就係炸到似豬油炸。特別在咧，佢咧側邊有埋啲乾葱啊，同埋啲辣椒同埋青檸喺度咧，你可以撈加辣埋一齊椒加青食之餘咧，檸。佢個飯咧見到咧本身咧係好似咧海南雞飯啲飯咁，你唔好諗佢係豬肉，你諗佢係炸豬油炸喺度啊！咁你就會好開心。因為豬油撈飯咧本身有調味，有啲雞湯味都酸酸啲咁香口嘅咧。同埋佢然之後真係個飯咧加埋啲炸豬皮同埋炸蒜喺度撈埋一齊咧，哇！簡直好香啊 ！Yes， 佢都係講嗰下唔小心講咗炸豬皮。好，所以嚟到呢度咧，推介豬雜湯、豬肉飯、蟹棗同埋冬陰湯。好，就係咁 check in 見。係佢推介完之後推介晒所有嘢嘅。OK，係啦，蟹棗咧，我覺得佢好有趣嘅地方咧，係佢個腐皮好薄。好薄之後咧，佢係 remind 我咧，蟹有時有啲衣啊，蟹入邊有啲透明嘅衣咧，佢好似嗰種感覺，但係佢食得嘅。係。跟住我覺得呢個 combination 係幾有趣嘅。OK，係啦，除此以外10幾蚊粒嘅話，我覺得係唔係唔好食，但係試過就夠啦，可以留翻3房2廳俾其他嘅有需要人士。OK，我哋今次都住咗呢間酒店，okay，叫做 Capstar 啦。佢嘅地理位置係喺芭提雅嘅北邊，最上邊基本上佢去任何地方都有少少距離，但係佢有一個 shuttle bus 去到 Terminal 21，即係好大嘅酒店。咁其實咧喺 exactly 嘅位置咧，佢上年新開 Space 嗰間酒店嘅後面。咁咧其實咧都幾近 Terminal 21嘅喎。如果步行嘅嚇，步行10分鐘千祈唔好，佢每半個鐘都有車，會蒸發。因為同小伙伴一齊玩啦，咁佢哋就揀咗呢間酒店啦。因為網上面嘅相咧見到泳池打卡好正啦。咁其實應該咧最當眼咧就係咧我哋一入去 lobby 咧行出嚟呢一個大嘅泳池啦。其實個 view 係幾靚，我諗咧黃昏嘅時候咧會更加正。唔好咁咯，我即刻去參觀下呢間酒店。身材有條泳池，所以就唔係好正。係啦，同埋我本身唔係好識打卡，有時影到好核突。同埋佢係啦，佢喺嗰個大堂度咧有啲好多呢啲圓形嘅 sofa 咧，勁多人咁樣攤晒度瞓晒喺度啊，除埋鞋嗰啲啦。係。
小核突，但係真係我唔明嗰種好舒服咯。同埋呢間酒店，我覺得去到之後靚過睇片。佢個鐘應該唔響。我覺得好犀利，我真係咁我靚過睇完全聽唔到。歡迎嚟到我哋今次嘅不專業 room tour 啊！係泳池打卡玩水先。佢有2個泳池喎，仲要呢個係落多少少一個泳池，我哋喺上啲嘅一個泳池，即係2個都可以去。呢個應該係好打卡一部。係啊，都打卡入步。喂，早晨啦，未瞓好喎。琴晚我哋去咗食 pizza。呢個早餐我唔明佢點解唔介紹多啲。瞓醒咧就試下呢度酒店嘅早餐先。嚇，因為咧喺呢邊出去。咁我哋一路睇佢介紹，一路講。但係你哋有冇食早酒店？食咗3日。OK。Yes。唔係的，而且個第3日係會有少少 dried out 嘅，嗰啲選項方面。唔係，但係我有腸係唔得嘅。係。腸係好西洋嘅雞肉腸、豬肉腸，但係唔好食嗰種。但係咧，我覺得好震驚咧，係咧，佢有啲職員喺度即場淥麵啊，淥嗰啲泰式湯殼，唔係話豬雜湯嗰啲清湯嚟嘅，很鮮味。好食過我哋出邊好多間，真係，因為我哋嗰陣時仲諗啊，點解即係因為我男朋友好想食船麵，咁你揾咗好多間船麵，咁佢都覺得爭啲，即係我哋到離開泰國嘅時候都冇食到一間真係好衷心可以推薦俾大家嘅船麵，我覺得係冇啊。今次呢個 trip，咁但係佢就話，酒店嗰個早餐嗰個麵其實真係最好食，係啊，佢個麵體又好，佢個份量就好細碗，仲要係酒店嗰個房費包埋，同埋佢咧泰國有啲好寬嘅粉，係好滑溜嘅，你當係可能陳村粉，但係佢再煙韌少少。我最愛死啦！因為我係最中意食闊麵同埋煙韌嘅。煙韌，但係佢透明玻璃。Except my favorite。My favorite。去呢間係，跟住佢係有即刻呢啲 pancake 機啊，但係唔係仲要 gimmick 嚟嘅咧？呢啲搞成分鐘，嘥晒我啲時間。我呢度有粥食喎，喂，仲有呢個先，呢個餸粥正喎，涼拌蝦米。OK， 我今日食粥。嗱，佢話完今日食粥之後咧，佢冇點評㗎。點解咧？因為我哋食咗個粥啦，咁當然唔知道同佢講嘅係咪一樣啦。我哋嗰陣時食嘅粥咧，哇，鹽水，嚇死，即係非常之鹹。OK，真係鹽水。但係咪好稀啊？如果你出好多汗嘅話，我覺得 OK 可以吃，係補充一啲鹽分。係咪好稀啊？唔係，佢類似個樣係類似一啲稀啲嘅瘦肉粥，佢有餡嘅。OK， 但係鹹到癲，即係要洗腎嗰啲。要洗腎，係啦。唔係，但係 overall 呢個早餐係 OK 㗎嚇，但係只不過有啲嘢要需要避離，同埋泰國人好中意食日本嘢，跟住我哋食到佢有幾樣日式料理係幾有趣嘅。頭先驚鴻一瞥就係嗰個職員喺度斟緊湯，整個咩啦？同埋 oh shoot， 緊要唔係冇事，係。同埋咧，佢呢個台面咧見到咧，佢有一碟綠色嘅醬咧，其實就係泰國好出名嗰啲班蘭麵包。佢呢個就係個班蘭醬，也是蠻香的。OK， 我哋今次時間唔夠，咁啊冇去到曼谷食嗰個班蘭麵包，但係我覺得呢個都可以報到。但係呢個早餐係包價，包價自助早餐，定係話可以我譬如話打包走？唔係 no，即係譬如話我唔食早餐再平啲房費，定係話佢就係包？我唔似，我冇 check 到，因為我哋諗緊就係包埋咯。OK， 好似冇呢個 option。因為我就係想問下大家，即係如果去出去住酒店，你哋係會 prefer 喺酒店入邊食早餐，定係話自己出去揾早餐食咁樣？好似芭提雅係屬於酒店早餐類，同埋我哋訂咗一間酒店咧，佢附近係冇便利店嘅。係啦。但亦都有啲人咧，譬如話我係唔食早餐嘅，我就出去食一個大嘅 brunch 咁樣。我是蠻早起啦。是哦，因為我係嗰啲早餐，因為我平時就唔食早餐嘅，因為我係冇瞓到黃朝8眼先起身。唔係，因為我早上係冇胃口嘅，係啦。但係如果話酒店有包早餐啦，我是會去6點鐘起身，我會的。
係我係睇酒店啦，睇地區啦，係啊。好，跟住咧介紹呢個芒果糯米飯。係啦，咁呢個咧亦都係遠生遠泰嘅推介啦。佢哋推介呢間咧係金媽媽。阿芒試過㗎。遠泰係有一半泰國 mix， 所以佢係講到啲泰文嘅，但佢話佢泰文都食完呢唔係話超勁。勁。隔離有間芒果糯米飯，跟住有啲中文字咧，唔知邊間報紙雜誌咧賣，佢話傳說中嘅芒果。食完間豬雜湯出嚟轉角見到有芒果糯米飯，應該係舊店，而家佢搬咗新店，比較遠，不能行過去。糯米飯雪唔係可以嘅，冇話唔得嘅，10零分鐘，但係其實咧我都覺得芒果糯米飯呢樣combination 係好神奇嘅東西。糯米飯加雪糕加芒果一齊食，如何？係好好係咪啊？你嘅意思？芒果超唔係即係你會覺得勁貼心，佢個芒果本身係雪凍咗喎，所以佢雪糕擺喺上面你都冇咁容易用。生果同埋飯，你覺得大纜都請唔埋，但係他們是固定搭配，係就真係要一齊食，好好食添啊！我甚至覺得係啦，同埋見到雪糕咧，再加雪糕嘅話，我會好想試。我係冇試到呢個雪糕嘅搭配嘅。嗱，跟住咧，因為咧芭提雅咧，我哋見到咧就心大心細有2間芒果糯米飯，係咁亦都喺同一條街，即係喺一個 A 級戰區。咁咧就有一間叫蓮姐，蓮姐咧就係呢一位 Mike Yuen 推介嘅 Mike。咁係啦，咁佢就推介咗呢個蓮姐糯米飯啦。雖然食到身水身汗，但係好值得嘅。好，等我再形容下嗰個 food court 喺邊啊！嗱，呢度咧就係蓮姐芒果糯米飯啦，呢個應該係金媽媽芒果糯米飯。呢一度咧就係嗰個金媽媽已經搬咗啦，而家唔係喺隔離嘅。金媽媽係搬去附近，但係大概都係5分鐘內嘅路程可以。好啦，咁請問金媽媽大戰蓮姐邊個獲勝？我哋先分別介紹下先。係啦，分別介紹下先。兩間咧都係我中意嘅地方。嗱，因為咧我去芭提雅食完芒果糯米飯之後咧，咁兩間都係賣100匹嘅，即係你當20零蚊港紙啦。去到曼谷真係唔想再食，因為咧佢係賣緊150啊、190一盒。而個樣係冇咁靚，同埋佢係 pre-pack 咗嘅。OK，係啦，咁咧，而金媽媽同埋蓮姐咧都係有一個拱形好大盤嘅東西，咁就上邊係有啲蒸好咗嘅糯米飯，佢哋係你即嗌佢即刻先 pack 入盒俾你嘅。係啦，咁我覺得呢一點已經贏晒啦。咁蓮姐咧，佢哋兩個個 packing 係一樣，我有相嘅可以俾埋你。兩個 packing 咧基本上係9成9一樣。有一劈糯米飯，一個椰汁，一啲芒果，同埋一啲脆米。糯米飯，一間咧係比較偏鹹多少少嘅。講啲蓮姐先啦，不如咁樣樣。蓮姐咧佢嘅糯米飯係甜啲嘅，係啦，軟熟啲、香糯啲嘅。咁佢嘅芒果咧就偏清甜嗰邊。即係冇咁甜，係啦，咁但係好食嘅。咁而金媽媽咧個芒果係香甜啲，直接甜度提升啲嘅。咁而佢個糯米飯咧係偏鹹少少嘅，唔係話真係一個鹹嘅飯，但係你會覺得佢唔係純粹嘅甜。咁我哋食完之後咧，我哋係愛金媽媽多啲嘅。因為我覺得佢嗰個搭配係好啲，同埋我覺得既然要食芒果糯米飯，我哋都希望個芒果係甜啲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如果有人係喜歡清甜嗰個路線嘅話，咁蓮姐係會適合你嘅。係啦，咁但係我哋呢邊咧稍勝嘅咧係金媽媽，因為如果我照咁樣聽咧，我都係金媽媽派嘅。我都係金家嘅人嚟嘅，因為我就係啲潮州佬。今月定今日？我啲潮州佬咧最中意食啲鹹啲嘅東西嘅。唔係佢未必俾到鹹甜嘅感覺俾你，因為佢係，但係你知唔知所有人做甜品咧有一句金句叫做要想甜要加點鹽。Yes， 所有甜嘅嘢入邊你都要滲少少鹽落去。譬如你話一個 caramel 雪糕，通常會加海鹽。係啦，跟住你如果有啲whisky 啊雪糕，咁你又加塊煙肉。
係啊，咁跟住有啲朱古力，咁外國咧、歐洲啊、英國咧都好鬼死中意加鹽，有時鹽到成杯嘢鹹添，嚇死你！係啦，咁但係我亦都好推介，如果大家咧有一個胃，因為我諗唔多人會一個人去芭提雅啦，咁一人食一盒芒果糯米飯亦都係非常之正常嘅。不妨大家都做一個咁樣嘅對比，我覺得好好玩咯。即係我自己同另一半去嘅時候，我哋咁樣一人買一盒，跟住我覺得哇，即係一食即刻個對比係好明顯。係啊，即係你估我哋本身仲以為，你街頭街尾同一個老豆老母嘅啫，都同一個老細嘅啫，即係咁樣呃錢嘅啫嘛，咁樣搞到你有兩間咁樣樣，殊不知它真的很不一樣哦。係啊，蠻有趣的。好，咁頭先大家睇到嘅咧就係我去到芭提雅啦，有部分咧跟住一啲網紅推薦去到親身試服嘅一啲嘅地方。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我呢個新嘅形式？我自己玩我係覺得好開心嘅，好似再復卓咗一次個旅行咁。係啦。我覺得幾有趣。我覺得有趣嘅，因為咧我自己係未去過泰國嘅，所以我覺得有畫面睇，有一個好真身即係去過嘅人話俾我聽，成個旅行嘅體驗係點樣樣。我自己都覺得有趣，或者係如果我下次去呢個地方嘅話，我係會覺得有啲地方我好想試，有啲服我可以避免啦咁樣咯。係啦。咁我覺得甚至係我哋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啦，如果我哋呢個系列啦。其實我覺得暫時係冇服嘅，譬如我覺得娘娘講嗰度咧，佢都講得好實在嘅，即係佢係極多 disclaimer 話，如果你係要揾服務，你係要揾環境的，那你不要嚟。OK。佢已經係 warn 咗我，但係我都照去咁。I'm sorry。即係我再睇翻嘅時候，我就會見到 shit， 其實佢真係警告咗我好多次。我死唔聽，是我錯了咩？例如話佢話環境唔靚，真係唔靚，真係唔靚。所以有時網紅講少少嘅嘢咧，就真係唔好唔聽，要聽嗰啲真係惡魔在細節裏。OK， 好啦，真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我哋呢次嘅嘗試啦。咁我覺得如果大家反應好嘅話，我哋都可以再繼續做下其他地方嘅旅行 vlog 嘅 reaction。係啦，例如話日本啊、韓國啊，或者其他地方之類嘅。好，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啦。如果中意嘅話咧，記得一鍵三連加關注。咁我哋下一集去邊啊？曼谷見，拜拜。如果有下一集。